야, 너 똑바로 말해. 어디야?我哋而家去邊啊？長隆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咧就係我哋嚟咗廣州嘅第2日。咁咧過咩得啦？我哋自己見啦，拜拜。點解分開咗2條隊嘅？考題咯。佢哋唔係，因為佢哋係啦。佢哋咬。大家要做比賽啊！佢哋，唉，揾緊人支持佢哋啊！係嘛？係咯，因為佢哋咧，人哋話佢哋咬我，佢哋咧就睇動物園啦。我哋咧就去咩啊？歡樂世界，歡樂世界。我哋而家嚟到邊度啊 ，Daniel 哥哥？書坊街係咩嚟㗎？哇，係一條街咯，之後旁邊有啲販售嘅係實木嘅聲音。係啦，咁我想話咧，點解咧而家側邊咧冇晒嘢嘅？因為拆咗。拆咗係咪重建㗎？係啊，之後就話要起啲新嘅嘢喺度。哦，新嘅嘢喺度。幾靚，好色咁樣，仲有啲燈籠仔喺度。係嘛？好靚喎！咩啊？睇影片啊？係啊 ，Hello。呢個係我屋企。呢個屋企。呢個係你屋企。書坊街。知唔知點解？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伙伴啦。Hello，快啲介紹自己。佢係華子。華子。係嘛？合唱團啊！合唱團。好啦，我應該咁樣唱歌。我哋遲啲見啦，拜拜。널 밟지 않아도 좁아 난